恭喜發財！大家好，我係豆豆，歡迎收睇豆瓣日記。新年第3日有咩做？我哋今日咧就嚟呢個 Westfield Mall 嘅金瑞良飲茶同睇舞獅。今次睇舞獅就預訂呢個位，要幾個禮拜前已經訂噶啦。咁你就可以揀時間，睇下你想早啲定晏啲睇舞獅。同其他啲茶樓一樣，啲獅子就去賽青喺台跳一陣，咁跟住就會喺個場嗰度兜啲台啊，俾你哋去摸下頭同影相。我哋而家就去睇一睇佢哋舞獅啦。今日條片係咁多啦，再祝大家身體健康，心想事成，記得 like、subscribe、share、comment，下次見啦，拜拜。